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iss 書推介值得買好屋。Miss 書今日咧都要 focus 翻喺租務個市場啦，因為個情況咧真係好嚴峻啊嚇。咁 Miss 書從一啲渠道啦，咁數據收集啦，分別嚟自律師啦、工會啦，同埋 shelter 啦，即係房屋慈善機構。咁得悉咧，目前 landlords 即係房東啊嚇，佢哋 Section 21係大幅增長啊，係爆升。即係我會講下，真係會講下究竟點樣升法啦。咁明顯咧就顯示得 landlords 咧其實係想喺最後嘅限期，即係死期啊，即係喺新租務條例5月1號生效之前，盡可能咧就發出 Section 21嘅通知，目的咧就係即係趕走現時嘅租客啦，收翻間屋咁，然後咧就出售啊，或者咧重新揾個新嘅租客，咁做好 referencing 同埋一啲其他措施咧去保護自己嘅。咁Miss書咧今日咧會喺呢段影片裏邊啦，即係都傾下第21條啦個增長嘅幅度啦，以及佢對房地產市場意味著啲咩咧？租金會唔會上漲啊？咁可提供嘅租務個房產究竟會唔會減少到咧？咁都會喺呢段影片去詳細討論一下嘅。咁如果你係新嚟咧睇我呢個 channel 嘅咧，咁你記住撳 subscribe 嗰個掣啦嚇。咁有真嘅即係資訊咧，即刻你就可以收到啦。咁記住啦嚇 subscribe 啊。shelter 呢個機構啊嚇，咁咧就都好嚴厲指責房東啦，即係landlords就話佢哋即係表現真係好差，好冇人情味，即係夾硬咧就逼走租客啊！目前咧就係為租客帶嚟好巨大嘅問題啦。咁問題出處就係嗰個 Section 21啦，因為個個案咧實在太多啊。咁我哋認為咧，一場危機咧就即將喺度上演緊啦。咁如果你作為一個 landlord 啦，我唔知你啊，聽到 shelter 咁樣話你哋啦，你會唔會覺得好諷刺咧？因為究竟呢個問題啊係邊個造成嘅咧？係嘛？點解 landlord 要咁做咧？邊個搞成咁咧？即係大家真係要深思一下嚇。咁但係好不幸啦，咁除咗 shelter 咁樣講之外啦，嘅數據咧仲嚟自一個規模咧比較大嘅租客公會叫做Acon 啊，咁同埋另外一間叫做 Central Law Centre 嘅中心啦，咁佢哋呢啲機構咧都接收到大量嘅求助電話，都係因為啲租客咧就表示咧佢哋咧就收到啦第21條嘅通知啦，咁要佢哋快啲即係通常有2個月啦嚇，咁啊就要搬走啦，咁所以佢哋可以嘗試去抗爭啦，同埋尋求協助嘅，咁希望呢啲機構啦都幫到佢哋啦嚇。咁我認為咧，其實呢一切嘅發生咧，都係好顯而易見嘅。喺即係過去2年啦嚇，都好明顯啦。如果政府咧強行推出一啲政策啦，其實咧通常咧啲人都係會選擇，即係冇辦法嘅情況下，咪退出咯、走咯，係咪啊？咁而家咧目前咧就係發生緊呢啲咁嘅情況啦。咁數據顯示啦，喺過去嗰2個月啊嚇，第21條嘅使用量咧係爆升啊！你估下升咗幾多個 percent？20%、50%？唔止啊，係65啊，係65%就真係好黐線係嘛？咁你會見到咧，即係好誇張啊！咁其實喺舊年咧，即係去商議緊嘅時候咧，呢個法例商議緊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大量嘅房東咧離開㗎啦。咁喺英國嘅租務市場係減少咗28,000套待租嘅房產嘅。咁喺英國租務市場嚟講咧，其實都係佔好大部分㗎啦嚇。咁咧，而家咧就有更加多人啦，即係landlord咧發出呢個搬遷嘅通知啦。咁有一大部分人咧就係真係諗住賣咗間屋算數啦。咁有啲咧就可能係因為即係對而家個租客覺得有啲好唔確定性啦。咁可能佢哋都發覺有時間中又真係有欠租嘅情況啦，或者都有啲反社會行為喎，或者即係租客做咗一啲嘢，令到房東會諗到啊，將來會唔會演變成一啲大嘅事咧、大嘅問題啦。所以咧，佢哋都係即係盡快 serve 呢個 Section 21，就希望可以即係揾個第二個好啲嘅租客啦咁樣。我哋而家即管咧就睇下咧，網上一啲房東點樣集體大控訴嚇。咁其中一個咧咁樣講嘅，嗱，我身為咧個做咗25年嘅老牌房東，我舊年咧就叫咗我嘅租客咧，佢住咗8年嘅咧，叫佢走人啦。咁咧，然後我就賣咗間屋啦。咁另外一間屋咧，我就叫咗一個住咗11年嘅租客又走人啦。而家咧我就改咗做短租，自己唔住嗰陣時咧先就租出去啦。
咁仲有一間屋咧，我就租咗出去20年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收翻咗裝修緊啦，準備賣佢啦。咁咧呢份咧已經係我咧喺過去4年入邊咧賣掉嘅第3間收租屋啦。其實我真係唔想再做房東啦。雖然咧我都算好彩啦，即係遇到大部分嘅都係做好租客嚟嘅，但係我覺得唔應該所有嘅風險都係我孭晒咯，仲要為咗一啲雞毛蒜皮嘅嘢咧就受罰喎。咁好多時候咧啲問題真係租客自己搞出嚟嘅，我覺得好似例如唔開窗啦，搞到唔通風啦，成屋都係毛啦。咁啊，凡事咧，我覺得真係應該有個平衡去鼓勵啲良好行為。但係如果租客咧一唔交租咧，我要搞成年先收得翻間屋，到時間可能俾人拆爛晒啦，咁我仲辛苦嚟做咩？唉，即係遲啲咧，我覺得啲租盤咧會消失晒噶啦。我祝呢啲租客啦好運啦嚇，工黨真係多謝晒啊！咁另外一個就話嗱，我已經清空咗2間屋噶啦，接住落嚟仲有幾間啊！政府真係癲咗，完全失去理智啊！咁另外一個咧就話，而家班租客真係自食其果，因為我喺5月1號之前呢10年嚟第一次加佢哋租啊！咁另外一個又話，諗到我真係頭都痛埋啊！點解政府可以逼我哋喺等收樓嗰陣時嗰12個月裏面，變相幫個租客俾埋租呢？佢哋唔交租，我仲要等個通知期完，等法院排期先可以叫佢哋走。真係只有英國先會發生呢啲咁荒謬嘅事啊！咁仲有一個咧就話，其實而家已經產生咗反效果啦，供應跌，租金升，仲有成千上萬嘅租客收到 Section 21通知。喺呢種脫離現實嘅意識形態廢話之下，根本一個贏家都冇啊！咁另一個又咁講啦，2間已經賣咗啦，淨係剩翻最後一間。咁等嗰位老人家租客搬走埋啦，我都會賣我層樓噶啦。真係多謝晒工黨啊！咁仲有咧就話啦，啲房東咧對呢個咁嘅法案嘅反應，真係令我諗起當年嘅脫歐啊！不過咧唔同嘅就係唔似其他社會階層咯，房東而家有選擇權啊嘛。當佢哋覺得被冒犯或者風險太高嘅時候，咁咪直接帶啲資金離開市場咯。而最後承受代價嘅係邊個？往往咪就係嗰啲留喺原地但係冇得選擇嘅租客咯。嗱，仲有一個咁話啦，簡直係廢話。啲屋發毛，多數都係因為晾衫、煮飯同埋沖涼嗰陣死都唔開窗啊嘛。翻去啊，讀多2年書，學下物理啦。嗱，仲有嘅話，大家醒下啦，你哋啊，其實一直咪俾班精英階層控制住，工黨、保守黨、改革黨、綠黨、自民黨，通通都係屬於精英階層嘅。嗱，我勸你哋加入你哋嘅政黨，將佢變成一個真正屬於人民嘅政黨啦。哇！佢哋嗰啲評論真係句句精警啊嚇，真係鬧得好硬啊！咁網上真係大把呢啲咁樣嘅房東嘅評論啊。咁我哋而家不如去睇下，仲有啲咩影響啦嚇？呢個咁嘅新嘅法例。嗱，喺2025年啦，我哋頭先講咗啦，即係英國咧就失去咗28,000套租房啊嚇。咁而家你見到有成65% 嘅增長喎，Section 21。咁你可以 foresee 到預計到啦嚇，即係來年即係2026年啦，即係實際一啲去估算一下，你覺得會失去幾多套租房咧？俾大家諗下啦嚇。好，夠鐘。嗱，話俾你聽啊，個數字都真係幾驚人嘅，係30至35萬套嘅租房啊嚇，即係會預計下，即係我哋都係要現實啲噶啦。咁你會即係諗到嗰個情況係幾嚴峻，同埋哇個影響會幾大啦嚇。咁啲人一定係鬧爆工黨噶啦，係嘛？即係政治唔幹啊，好事多為啊咁樣。咁其實咧呢條例嘅，其實保守黨嗰時咧已經係醖釀緊嘅，傾緊嘅啦。咁不過只不過係未有實施到啫。咁無論邊個黨都好啦，即係你會見到其實佢哋都係將過多額外嘅負擔咧就加咗喺即係 landlord 身上嘅。咁但係從未咧真正審視過真正嘅危機究竟喺邊度啦嚇。咁其實咧喺英國嘅市場啦，即係個危機咧其實主要就在於英國係冇足夠嘅房產啊嚇，即係無論係租務市場或者買賣房屋市場啦，都係好欠缺嘅。
咁嗱，坦白講啦嚇，即係推行 Renters Right Act 啊，都有佢嘅道理嘅，即係唔可以話佢樣樣都唔啱。咁但係即係過去啦，或者甚至而家啦，即係真係有房屋發毛嘅情況，甚至有人死咗咁啊呢啲事件啦嚇。咁房東亦都有時會失聯啦，即係有遇到咩問題，租客完全揾唔到人去整啊，咁係好唔顧租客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呢啲問題咧，確實係需要真係處理嘅。但係有時候咧，即係都會諗到呢條條例咧，可能係真係會過辣啦，過咗火啊！即係除咗房東已經要負擔好多越嚟越高嘅稅之外咧，已經好慘噶啦。咁而家仲要令到佢即係遇到啲差嘅衰嘅租客咧，仲難咗攞翻間屋啦。咁確實係真係令人好心灰意冷嘅。咁決定退出市場咧，都不足為奇係嘛？咁你既然出租間屋，咁其實都好多嘢要煩噶嘛。尤其是特別係即係你自己去管理嘅屋，咁更加煩啦。咁我都希望真係可以個利潤厚少少啦，係嘛，豐厚啲，咁又可以保持高嘅現金流，即係 cash flow 啊嘛。咁而家如果賺唔到錢嘅，又覺得好艱難嘅，咁梗係走人啦，係咪啊？咁即係傻嘅咩？係嘛？對於租客嚟講，又係咪真係100% 好咧？有咩影響咧？唔知大家有冇諗下啦嚇？係咪好筍咧？嗱，究竟係對租客係咪真係完全係筍嘢啦嚇？咁都講之前咧，同大家講下啲數據先。咁其實而家嚇英國嘅租務房屋庫存量啊嚇，其實咧就係同10年前，即係2016年咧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啊死啦係嘛？即係我哋每日聽到新聞都知道啦，人口壽命延長啦嚇，又有新移民湧入啦。除咗我哋 BNO，仲有其他國家噶嘛嚇，仲有啲係非法噶嘛係嘛？咁即係好多人係需要住屋噶嘛係嘛？咁另外咧最慘嘅就係你買屋啦，嗰個 mortgage rate 係不斷升嘅喎。咁你早排咧以為已經係回落咗啦，好正啦，攞咗一個好好嘅 rate 啦。咁好無奈地咧，其實咧因為一場戰爭啦，係啊，即係有啲伊朗嗰邊嗰個戰事啦嚇，仲未完噶嘛，又唔知拖到幾時。咁於是咧變咗啲息口咧就不斷即係好 fluctuate 咋，不斷咁樣跳動啦。咁你即係之前咧係攞到個 rate 即係之後未必有咁樣。咁所以都係好浮動啦。咁同埋樓價啦，亦都上漲啦。即係好多即係比較好少少嘅區咧，其實咧啲樓價係不斷升嘅，係即係好難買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失業率又上升啦。咁其實係越嚟越多人係買唔起屋嘅，特別係新即係年輕一輩啦嚇。咁所以只係可以選擇租屋。咁更加唔好再講話，喂攞啲 social housing 啊，咁啊你知個輪候名單係好長㗎啦。咁你淨係講，例如喺倫敦某啲地區啊，即係要等到啦係30年啊，先至可以有機會即係上到車攞到政府公屋嘅。咁推行呢啲政策啦，如果令即係啲啦羅想退出個市場啦，其實只會引起咧租屋個短缺嘅後果啦，係更加會加劇啦。繼而咧，當然咧會造成嘅就係租金上漲啦。因為供應少咗啊嘛，係嘛？咁自然競爭又大，租金咧就貴，咁租客咧真係爭崩頭啊！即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，即係2-3年前啦嚇，即係BNO 嚟嘅時候啦，咁有啲嚟到啦，有啲又未嚟啦，已經係完全租唔到屋啊！即係一個租盤難求啊，甚至可能只有成10幾20個人同你一齊爭同一個租盤，有時又要俾高啲價，有時就即係佢又見到你係 overseas 又唔想租俾你喎。其實呢啲問題咧，即係又會浮現咯，係咪？又爭崩頭，咁只會即係越嚟越貴。即係雖然佢話唔俾去提高租金嘅價格，咁但係咪變咗更加難租咯？特別係一啲 new immigrants 更加租唔到啦。咁呢個法案啦，其實當然啦，最初目標就係希望改善租客嘅生活啊嘛，係嘛？咁例如處理啲發毛嘅問題啦，保護租客免受唔合理嘅加租啦，咁呢啲真係好令人欽佩嘅，係嘛？即係啱嘅。咁但係你法案裏邊嘅內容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完全對租客有利嘅嚇。咁首先咧，最大嘅爭議點咧就係呢個第21條叫做 no fault eviction 啦，冇過錯去驅逐佢哋咧。即係過去嗰個制度咧，其實都運作得都 OK 嘅，係啦。因為咧，房東咧用2個月嘅通知啦，咁喺呢種情況下啦，即係房東就係，我都唔追收你嗰2-3個月租金啦，我就係你扯啦，等我收翻間屋啦，租過俾第二個好啲嘅租客，咁我就算數啦，大家即係各不相干。咁對租客嚟講，其實都幾筍嘅，係咪？咁你係咯，唔使交2-3個月租。咁而家就大鑊啦！而家咧業主咧，即係或者房東啦嚇，想大方啲都唔得啦。即係你話算豪俾佢啦，2個月租金，我唔要啦，你走啦，咁樣都唔得啦。因為而家一定要用第8條 Section 8。
咁先至可以收翻間屋，咁就要用唔同嘅 grants 啦，例如有即係欠租啊或者其他情況啦咁樣。咁耗時咧，相信亦都要耐啲嘅，因為咧要等耐啲先可以 serve 啦，又要排 court 啦、court hearing 啦，咁即係可能分分鐘1年都唔定㗎嚇。咁最終咧，租客咧更慘嘅就係啦，佢會留低一個叫做民事判決記錄，叫做 CCJ。咁如果第一樣嘢咧，就係當然係個即係黑點嚟㗎啦嚇，即係你有呢個 CCJ 咧，都係意味着你將來咧更加難揾到租盤嘅，因為啲人一見到有呢個 record 啦，咁就唔會租俾你㗎啦。咁呢樣嘢大家都知道 Section 8咧就係會收到 CCJ 嘅，如果法院判咗，咁 CCJ 咧影響嘅唔單止係你租唔到樓咁簡單，佢仲會限制咗你申請好嘅信用卡啦、按揭同貸款啦，甚至連簽電話合約或者揾工嘅機會都會變少嘅。不過咧就唔好以為咧攞個 CCJ 好容易喎。嗱，法院咧其實唔係隨便就會判一個落嚟嘅嚇，所以咧唔會話隨便一個禮拜二下晝就突然間跌咗個 CCJ 落嚟個頭上面嘅。正正因為咁難攞啦嚇，咁如果你喺租客背景審查嗰陣見到佢有個 CCJ 啦，咁你就直接喺佢份申請書上面吸個大紅印寫住 No， 然後就由得佢，唔好嘥時間啊！你會見到其實對 landlord 嚟講啦，即係都幾好嘅係嘛？即係起碼對嗰啲欠租嘅租客有個阻嚇作用啦，等佢驚啲啦咁樣。咁但係對租客嚟講咧，就未必係一件好事咯。其實政府咧喺議會裏邊咧，接受質詢嘅時候咧，都承認嘅。其實佢哋係冇對呢啲政策啦，喺法院啊或者租務市場啊或者房東嘅數量嘅影響咧，進行可行性嘅研究嘅喎。咁而家咧個後果開始浮現啦，見到咁多人 serve Section 21，咁多租客要踢走，咁多房東要退出，咁就真係好得人驚啦，係嘛？即係隨着更加多嘅數據去釋放出嚟啦，即係唔知政府啦喺嚟緊嗰幾個星期或者幾個月啦，會作出啲乜嘢嘅調整啦嚇，即係大家真係拭目以待啊！咁如果咧你對你係一個房東啦，或者打算可能去離開啦、退出呢個市場啦，或者打算喺5月1號截止之前 serve Section 21啊，咁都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啦，或者如果你有啲乜嘢疑難雜症啊，即係好擔心嘅，都歡迎你聯絡我啦嚇，等我可唔可以幫到你啦？咁如果你係租客啦，亦都話俾我聽你對21條嘅嗰個睇法啦。咁大家記得按下邊啲掣啦嚇，同埋 CLS comment like share and subscribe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嚇，拜拜。